過有一次咧，就係有一班咧，我哋去收甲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姐姐同我講，佢就喂，我話俾你聽，轉角街口嗰度咧有一間嘢，佢咧細間嘅啫，好鬼鼠嘅。咁我就我成日見到有啲女仔企喺門口嗰度咧去聚集嘅喎，咩嚟啊？咁佢就話好嘢㗎，嗰杯嘢嗱，咁你一定要有時間，起碼咧要有5個鐘頭至8個鐘頭以上，你先至好飲喎。我咩嚟啊？嗰杯嘢，我就係美顏㗎，靚㗎。8個鐘頭，即係飲完有8個鐘頭係唔使做嘢啊？ 8個鐘頭裏面呢，可能你會有一啲便意啦，又或者好可能嘅就係有一啲即係洗衣機肚嘅感覺，絞肚啊，好得人驚。你未去嘅，辛苦噶吓，但係咧就哇，當你可以有嘅時候咧，一聲咁嚟排山倒海，你覺得好開心。上山高音點樣可以有8、9個鐘頭啊？係咯，因為佢裏面所有嘅嘢都係不含有防腐劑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唔天然嘅嘢，佢所有嘅嘢都係天然嘅成分。如果天然嘅成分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係會需要耐啲喺你嘅腸道裏面發生效用，所以咧佢係建議你起碼5至到8個鐘頭咧，你就唔需要好忙碌咁去做緊嘢啊，又或者佢突然之間佢需要，所以咧你真係要揾一日咧，我一陣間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嘅經驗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啦，佢就話嗰杯嘢咧好犀利嘅，青青綠綠嘅，有一個咧就紅紅地嘅，睇下你用啲乜嘢嘅味道啦。飲完之後嘅話咧，個女仔都話得，我試咗都得。即係9個鐘頭後，8個鐘頭後。係啦，定耐啊？不等。佢係咪一嚟就你控制唔到？唔係，就係唔係控制唔到，但係佢又嚟幾多次，你控制唔到，因為要 depends on 每一個人究竟你積咗個廢物有幾多，又或者嘅就係你嘅腸道嘅蠕動有幾快。哎呀，我岔開你一筆，以前佢曾經有一隻阿油丸咧，我有一個同事咧，女同事咧，佢係即係一食咗咧，好快出嚟嘅，即係咁好唔好啊？佢收尾唔敢食啦，因為佢太犀利啊。係，喂，如果你呢啲咧話，即係要去得咁頻密咧，又係好唔方便。你話搵食嗰啲點得咧？佢冇話頻密啦。唔係啊，你唔知佢幾多次㗎嘛？佢話即係當然你唔係話忍唔到啦，但係個問題係在於，若果你其實點解有時我哋都會便秘咧？就係因為你需要去洗手間嘅時候，你唔方便，都會引致你自己便秘嘅。因為你出唔到啊嘛，佢咪會喺裏面嗰度積住，係啦。到你下次你有機會去嘅時候嘅話，硬刮刮咁樣，好辛苦，你都攞唔到出嚟咯。即係我可以唯一可以用嗰個字，就係你攞唔到出嚟。哇，呢個字好啊！我都細個成日同啲細路仔講噶嘛。係啊，哎呀，佢老緊啊咁樣。係啦，嗱咁其實我要介紹嘅咧，佢總共有幾種唔同嘅味道啦。我上次咧就係買咗有2個味，最初嘅時候接觸係最好嘅。呢一種叫做山楂味嘅，叫做正能元素。嗱，只係咁樣嘅啫，一包咁樣嘅粉，好似冇錯，幾多錢一包？你可以咧就影咗張相就擺上我哋嘅 Facebook。19蚊一包。咁咧，你就可以用1包嘅正能元素咧，混合大約係250毫升嘅清水，其實只不過係大約半杯水。我哋一個玻璃杯啦，半杯水咁多嘅啫，普通室溫啊嚇，唔好熱，因為佢裡面有好多嘅活性嘅成分。如果太熱嘅水咧，你係會殺晒佢嘅。即係暖水啦。係啦，暖水冇錯，室溫就得啦 ，room temperature 就得啦，暖水都唔使。暖水都唔好，淨係即係白開水。白開水冇錯，將佢咧就係搖勻晒佢之後咧，咁跟住咧就即刻飲啦，因為佢裡面嘅嘢咧全部都係天然嘅植物成分提煉嘅，但係佢完全冇瀉藥啊嚇。其實你真係你唔熬咧，你變咗沉澱，變咗係有渣噶啦。係咁佢嘅建議咧，飲用之後咧，你係需要8小時啦。其實我會覺得嘅就係5小時至到8小時不等啦。我有時仲會快啲添，即係由第2次我試嘅時候嘅話咧，其實係4個鐘頭之後就已經產生效果啦。但我想問，你係1個禮拜飲一次？我1個禮拜飲1次，因為上次我實在太辛苦啦 ，Michael。因為咧，實不相瞞，我差唔多1個禮拜都冇。哎呀，菜好小事嚟嘅就對於我哋女孩子，傻真猛咁點頭啊！係啊，我哋好明白噶，係好辛苦。你成日都喺度諗，我每日食嗰啲嘢去咗邊啊？但係咧出唔到嚟，個肚脹卜卜，個肚冇錯，我好似個埃塞俄比亞嗰啲咁樣嗰啲 BB 咁樣咧，個肚係塞住晒喺裏邊，塞晒喺裏邊。喂，咁你一嚟咁咪爆石咁咯？唔係喎，佢係舒服地去令你將所有裏面嘅嘢軟化晒。你出嚟嘅時候一啲都唔需要腦，好舒服咁樣，又唔係屙，又唔係肚瀉。我就想問你啦，如果好舒服咁樣排便，譬如好似梁家權話齋，驚佢更得滯咧，我可唔可以飲半包？啱啦，叻仔。
最初嘅時候，你試又或者係小朋友，你可以俾佢半包，你等佢試下個腸胃先減量，咁就唔好一嚟就咁多。不過頭先咧，我裝過下你啲成分咧，多數係啲草本植物嚟。冇錯，係全部都草本植物嚟嘅。咁所以咧可能需時係比較耐，就唔係話嗰啲會瀉藥咁樣，一食咧嗰頭你就已經可以通便，就即刻可以去啦。所以你係需要有啲耐性嘅。飲完呢一個之後嘅話，你最好咧，如果你想佢快啲咧，大量嘅清水，即係耐唔耐飲啲水，耐唔耐飲啲水，耐唔耐飲啲水，仲舒服。跳幾下真係得㗎。係嘛？燉翻落去啊嘛。哦，係啦。嗱，咁如果係嚴重便秘嘅話咧，佢會建議你咧，你可以咧就係用2包，係啦，2包就可以咧就清得好好。但係我就會覺得，我上次咧即係用1包，我第一次嘅時候咧係可以一日裏面咧，實不相瞞我去咗6次。哇，好驚啊！好舒服，但係你知唔知我係真係咧去完之後咧，我係成個肚扁晒，我係好多啲褲都着得。唔係嗰個感覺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就亦都試過有一次便秘，但係即係印象中嘅一次，你突然之間清晒佢咧，我真係有呢個感覺，而係成個人咧，唔係你係感覺到咧喺個肋骨以下咧係好暢快嘅，係啊，突然間咧好似冇咗好多嘢咁樣樣。冇錯。你原來發覺就係，哇！我成個陀住呢包嘢走嚟走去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嚿嘢好唔係，我甚至乎覺得咧，好似肚腩嗰啲小肥油咧都冇咗咁樣。放心，好快翻返嚟㗎啦。係啊，你一食嚟佢又嚟㗎啦。係啊，好快翻嚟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樣嘢係真係好想建議俾大家。咁啊，其實佢幾好嘅。嗱，我上次試過嘅咧就係有一個叫做山楂味，非常之好味。如果大家中意食山楂餅嘅話咧，即係酸酸地咁。酸酸地嘅，裡面咧包括就有啲乜嘢咧？有小麥嘅纖維啦，有一啲山楂粉啦。我唔講晒啦嚇。譬如話有啲大麥草啦、葉綠素啦，仲有就係菠蘿酵素、乳酸菌、蘆薈，仲有一啲叫做檸檬果膠綜合嘅酵素，全部所有嘅嘢都係一啲植物裡面所提煉嘅一啲好好嘅嘢嚟嘅。咁頭先我有講過問你究竟嗰樣嘢係咩嚟㗎啦？就係一種叫做大薊嘅一種植物。咁原來咧佢就可以有清瘀啦、消毒啦同埋止血等等。咁喺其中嘅一個咧就係淨能元素裡面咧都有呢一個咁嘅成分喺度嘅，加咗喺裡面。咁所以咧就因應你自己嘅味道啦，佢分別咧就係有蜜桃味啦、雜果味啦，同埋我試過嘅山楂味都非常之好。我今日咧突然間會 po 上去我哋 Facebook 嗰個咧，就係呢一個叫做雜果味，我係專登唔飲咧嚟去俾大家介紹嘅。講唔覺得喺邊度地方買啊？可以加連威老道咁啊，但係我亦都可以咧就係將成個呢一個嘅有冇網址啊？少少嘅 leaflet 啦，係啦，咁啊可以俾大家。咁我買嗰一間咧就喺加連威老道轉角有某一個地方。如果大家真係想清楚買啲健康食品嘅咧，唔係鬼祟祟一個樓梯角落，你真係諗都諗唔到嘅 Michael。你成日做耐唔耐，你會見到一班嗰啲阿姐喺嗰度聚集，然後個個就喺度飲，飲完之後咧就可以去洗手間。即刻就喺嗰度飲啊！係啊，嗱，佢有即刻買俾你飲嘅，咁嗰個就係 double 份量。我記得應該係30幾蚊一杯。咁如果你買翻去嘅咧，因為咧我係想試，同埋佢話你第一次嘅時候你唔知道究竟嗰個變異係幾時開始。咁佢建議咧就係嗰個方法係好好嘅，你揾一日唔需要太多嘢做 ，OK？甚至放假嗰日咯，啱啦，公眾假期。嗱呢一個係好好嘅，咁需要排毒嘅人士咧可以進行呢一個，揀一個比較有休閒嘅時候進行排毒當日，你就盡量素食啦，唔好食咁多肉啊，唔好食咁多難消化嘅嘢。咁喺你午餐又或者係晚餐之前嘅半小時咧，飲用2包我頭先所介紹嘅正能元素，我覺得唔使，嘔吐鼻嘔啊！係啦，直至到咧你能夠正常排便3至5次咧為最理想嘅。咁當然啦，有一樣嘢我要提醒大家嘅，裡面嘅嘢其實基本上佢係唔會分係乜嘢，佢會幫你全部排晒出嚟，係咪？咁亦都會有某程度上咧，係啦，好唔好嘅其實都幫你卸晒出嚟。但係問題係在於你最好喺呢個時候我就補充翻少少，譬如話一啲嘅菌啊，一啲譬如益生菌啊咁樣嘅嘢咧，咁就會令到你嘅腸道更加健康。咁我就會問佢，我就話：哇，呢啲咁嘅嘢，你會唔會即係會？即係依賴咗佢㗎咁，我覺得佢都答得我好好。佢就話裏面所有嘅嘢嘅話，都係一啲蔬菜，都係一啲水果，都係一啲天然提煉嘅嘢。你會唔會話我每日食一隻蕉或者我食一啲西梅，你會依賴咗佢啊？但係因為我哋平時我哋難做到呢樣嘢啊嘛，我唯有嘅就係俾一啲比較方便嘅方法你，令到你唔使肚谷谷同埋咁辛苦咯。我覺得真係 OK。同埋不過你唔好太過頻密食，唔好阿追咁樣，一個禮拜一次，每個禮拜清。